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咧旺角，我哋嚟一個體重挑戰賽。OK， 好，我哋計時數30 set，你一好，唔好計啦。一、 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哇！成功出挑戰啦！ 1分鐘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叫咩名啊？叫文希咯。文希啊，文希，你平時有一睇就知你健碩嘅身形，有做開運動喎。係咁，你係啱啱做完運動？唔係啊，出嚟約朋友咯。出嚟約朋友啊？咁咧，我哋咧就係送翻你一杯營養嘅廢水啦。你平時有冇飲開廢水啊？冇，冇，即係冇嘅，因為你係 gym 人嚟嘅。都係嘅。啊，喂，咁啱晒啦！咁我哋咧就會係你而家得唔得閒㗎？我哋陣間攞落嚟俾你啊，定係你會我哋就喺隔離就已經有嗰杯廢水？係啊，你而家得唔得閒啊？冇所謂啊。好，我哋行啦，直接上去送杯嘢飲俾你。好，我哋新開啊！耶，咁啊，係應該係好飲噶喎，你要知道咧呢一個係點開喎？可唔可以飲啊？可唔可以飲啊？好飲。呢個就係健康嘅廢水啦，得80卡路里嘅咋。有15克嘅鋪甜，係啦，就啱甜晒地，跟住又唔會太甜。哇！你講得好好。我呢啲專人哋以為你做梅啊！好唔好飲啊？呢個真係好飲，真係好飲啊！夠凍係咪啊？同埋個甜度啱啱好。健康廢水，耶！個甜度啱好，耶！ Challenge 成功，耶！